楊萬心，你唔好逼我。正義、感情，我會揀正義。你記翻以前嘅嘢。多得俾架車撞到，我先記得翻晒所有嘅嘢。你以為整兩頁假嘅 schedule 就可以呃到我？本席宣判被告魯振輝盜竊罪罪名成立，判監2年。Sam， 幫我睇住阿芳同陪嫁，仲有啊，一定要揾翻部手機，我唔可以白白俾班仆街屈㗎。生嘅意思係唔可以俾海希呢件事影響到凌時星輝收購宇宙天能嘅計劃。而家唯有屈啲工人冇做足安全措施，導致意外死亡。你就負責聯絡啲家屬，俾錢同佢哋和解。我知道你同姓魯嘅記者咧係朋友嚟嘅。嗱，佢犯咗案，跟住逃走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交通意外。但好奇怪，你咧就反而去咗呢個意外現場，冇去到醫院探佢。到佢判咗刑之後咧，你又再翻去意外現場。睇嚟你應該揾到你要揾嘅嘢。估唔到大靈生對我咁有興趣。我諗今次嘅見面應該係你刻意安排。唔怕坦白同你講，你手上面嘅嘢對我嚟講真係作用不大。就算唔係致命一擊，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價值。例如會影響到凌時星輝收購宇宙天能嘅計劃。咁即係話你手上邊有我需要嘅嘢啦。Good， 咁我哋可以繼續下一步。我哋大家傾下合作嘅條件啦。如果我冇興趣咧，你有老婆有仔，你姓魯嘅朋友都係一樣。咁即係話，我有你哋2個 family 作為籌碼，你可以同我交換啲咩咧？呢個時候咧，我覺得你唔需要講咩骨氣嘅，我可以再加碼，我可以俾一個你翻身嘅機會，要定唔要？要，但係你要答應我，唔准為難我同老鬼我哋2個 family。當然啦，我都想睇下你以後嘅表現。仲有呢件事，只有你同我2個人知，連 Rachel 都唔可以知道。放心，我係一個講誠信嘅商人，亦都好重視承諾嘅。合作愉快。我都唔係好慣咧，有啲嘢唔係喺我掌控之內啊。你同 Rachel 都好成功咁挑戰到我嘅底線啦，我就睇下你哋心聲咧，冇咗我嘅支持，係變成點？大靈生，時間同埋機會，我已經俾夠你啦。試下。點啊？好唔好食啊？嗰陣阿媽咧教過好多次㗎啦，不過應該都係得佢1成功力咋。好好食，好耐冇食過你阿媽整嘅咖喱。咁以後我煮多啲俾你食啊！你睇咗晴天篇報道啊？我今日先睇到 ，sorry 啊老豆。應該係老豆講 sorry。都唔關你事，你明明就係受害者。
係你嗰個所謂嘅好兄弟累到你坐監㗎，累到我哋屋企搞成咁嗰個係呢個賤人啊！不過我唔信你，我都有錯。咁就罰你以後日日煮飯俾我食啊！咁有冇傾下加幾多家用俾我先啊？以後有老豆照顧你，你唔使再一個人啦。咪喊啊你！以前得外婆照顧你，以後有老豆，我會10倍補償翻俾你嘅。唔止阿婆，仲有大姑媽咧？大姑媽？唔係吧？唔知喎，佢一直都有同我聯絡。你哋實有私底下傾起我㗎？你揾都揾個似啲嘅，個終點同我冇忽似，點辦我大家姐啊？得黎姐肯借相俾我啫嘛，將坐下。我大家姐移民移得早，過身嗰陣佩嘉仲好細，先咁易俾你呃到嘅。個女肯同你講咁多嘢，知父女和解啦。雖然佢話大姑媽好煩好沉，但其實佢好感激大姑媽，唔係因為錢，係喺佢嬲咗全世界嘅時候，得大姑媽肯聽佢呻，俾佢喊。喺佢悶嘅時候，就用打字同佢吹水吹成晚。我唔煩啲沉啲啊，點似佢大姑媽喎？好彩佢冇要求 FaceTime，如果唔係晨早穿咗煲。我唔喺度嘅時候，多謝你陪佢。我無論做幾多嘢都還唔到俾你。我爭你一句對唔住。嗰日我冇機會問你，但我真係好想知，點解你要咁做？你判咗之後，我先揾到你嘅電話。上訴唔係冇機會嘅，不過大靈生攞住我哋兩家人嚟威脅我，無可否認佢幫我搞掂咗黑棋條數，仲投資俾我開心星，我呢世都欠你嘅。你欠我，我欠阿芳，欠個女，你又幫我照顧翻個女，兜兜轉轉，都唔知應該邊個還俾邊個。既然條數都計唔清啦，唔計啦，飲杯。Sir，喂，你幫我搬啲嘢上車先，我快落嚟。好啊。Sorry。明嘅，你阿爸做咗決定，你做仔好難反對。爹哋叫咗人處理退股手續㗎啦，咁我哋遲啲律師樓見。